喂，老闆娘，哎，你咪廣西魚妹啊？哦，係啊係啊，冇啊，喺你直播間買咗張刀啊。刀？係啊，可唔可以幫我試下斬下得唔得？哦，我直播間買㗎。係啊，可以啊可以啊，嚟嚟。因為我喺屋企又唔夠膽試啊，因為幫你試分咗又麻煩去又。哦，你擔心呢個啊？係啊，咁喺你現場係好啲吧？係咪啊？反正喺你直播間買嘅。哦，你炒開睇過啦。拆開睇過啊，冇缺陷嘅，但係我又唔夠膽剁，我有啲排骨幫我斬下啫，叫你幫我。排骨啊？係啊，嗱，可以啊，冇問題冇問題。係啊，佢裏邊，哇，你搶咗一個剪刀磨刀棒啊？係啊，你趁呢段有時間有活動嘛？係啊係啊，咁啊好彩啦，係咪啊？你手勢好喎。唔係個個有嘅咩？唔係㗎喎，唔係㗎，呢有時搞活動先有嘅。哦，咁㗎。嗯。哦，係啊，時裝作啊嘛，嗱，廣東陽光嗱。哦，冇錯嘅係咪啊？嗯，係嗱，我手上呢把一樣嘅。哦，係啦。冇買錯冇買錯。係啦，因為平時刷你視頻你好犀利啊嘛，魚啊乜嘢都可以攤到。可以啊，呢冇問題嘅。試下買張咯。嚟，啱啱收到快遞翻嚟又啱啱有個排骨咯。其實同你講，你可以喺屋企試㗎，因為我哋呢刀佢有7日試用期俾你㗎。即係你7日試用期之內，如果呢刀咧你未發現壞出現問題，我哋呢把刀可以折退嘅。哦，咁㗎。係啊。因為屋企又唔敢試㗎，因為崩咗又麻煩。呢個唔怕嘅，你大膽放心，退試得啦，知未？哦，好啊。冇問題。膽膽先啦。嗯，可以。現場睇過，放心啲嘅。係，我冇錯，我理解。一退翻去又好麻煩啊！斬咁慢嘅排骨咧，好似唔使力咁嘅嘅。其實都靚嘛，你點斬啊嘛，都冇所謂啲。有時我講啦，輕輕鬆鬆啊嘛，係咯，唔使出咩力嗰啲啊。有時候唔注意將切啊斬到崩晒咯。哦，我知啦，即係你哋兩用刀，即係話要兩把咗，一把係斬，一把切啊嘛。係咯。哦，我明白。咁而家方便好多啊！係啊，即係唔使話換刀嘛，換來換去麻煩咯。係啦，斬又得，切又得。嗯，係。咁第日煮飯咧輕鬆好多啊！買啲靚刀啊！好似你啲師奶成日落廚啊，落廚。咁係咪入你直播間睇你視頻號入直播間可以買到嘅一樣？係啊，冇錯一樣嘅。即係發翻同款嘅係啊，同款嘅。反正我係現場用得點樣嘅，到你手勢一樣點樣嘅啊。哦，咁放心啲，效果都一樣嘅。而家唔係一樣係咁貴啫係咪啊？一樣2位數啫嘛。哦，2位數咋？係啊，你買開幾多就幾多，即係話佢剪刀磨刀棒咧，有時搞活動有冇就冇嘅呢啲。哦，咁啊係，咁撞彩咯係啊。嗱，打啲骨頭俾你睇好。係咯，好硬嘅骨。係咯，真係可以啊！反正效果你睇得到啊嘛。係咯，咁你話我哋黃婆賣瓜啊，自賣自誇嘛。係啦，係得唔得啊？係啊，依家就等晒啦嗱，我再俾我睇下。嗯，好，嗱你睇睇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好犀利喎，崩都冇崩到㗎，咪要買翻2張先得買多。見你斬得咁輕鬆嘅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啊，可以。所以話我哋把呢啲刀啊，呢質量可以嘅，得食嘅先。係咯，見你斬得咁輕鬆，啲鋼材可以嘅。係咯，未必有咁好生意啊，係啊。哎呀，點講我哋做生意啊嘛，如果多唔得食點做生意啊嘛，玩唔到食啊嘛。你一樣喺你直播間買到啦，係啊。係冇錯，好啦，咁咪買多2把先得。嗯，你翻去大膽用啦，知未？係啦，攞翻你大把雞鴨斬啊。係啊，唔使落嚟加工得啦。嚟，唔該你啊。慢慢行。